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維港可康專注於美學修復嘅波波醫生。咁今日為大家帶嚟嘅一個 case 咧，係比較常見同埋比較普遍都存在嘅一個案例嚟嘅。我哋呢位朋友咧係有好幾隻牙都補過嘅，而且唔單止一個位置補咗，兩隻門牙中間咧都有啲罅嘅。同埋咧呢位朋友都唔係好中意佢棚牙嘅顏色嘅，想通過磁鐵面改善佢啲牙齒顏色嘅。咁通過我哋嘅溝通同埋設計咧，我哋上面咧係做10隻磁鐵面，下面咧係做8隻磁鐵面嘅。咁我哋可以見到咧，做磁鐵面嘅時候咧，都會將佢原來老化嘅樹脂材料磨咗佢，重新補翻啲新嘅樹脂物料上去嘅。咁啊，我哋做咗磁鐵面之後咧，個顏色咧係比較統一嘅。咁啊，形態咧我哋都係做得非常之靚嘅。咁樣睇落去咧，就自然有白淨啦。如果你都有類似嘅問題，想將牙齒變得更加之靚，歡迎過嚟維港可康揾波波醫生。